佢啊嘛。咁依家屬於講你都可以講話倒啱咗啦啊！依家呢個社會年代嚟講一年嘅收入有成30幾你話嘅30皮嘅話，咁屬於係好標準嘅你家門即係非常之好嘅，係咪先？你家門依家入到嚟嘅家門咧，冇點過福袋嘅啦，唔點過福袋，福袋咧仲有3秒就開啦點過福袋，仲有冇送粉絲燈牌嘅所有個粉絲燈牌俾我冇送粉絲燈牌，送粉絲燈牌，點亮個粉絲燈牌去人氣票小心心嗰啲都可以送一波唔該晒，多謝咁我發覺你講得咧，嫁俾你老公好似好勉強，好委屈好委屈自己就先嫁俾一個依家30萬年收入嘅老公，你都仲好似唔係好滿意咁咁佢可以講話一個月唔係一年啦，收入有成30皮嘅話，應該係撐起呢頭家嘅頂梁柱，一家之主嚟嘅喎。嗱，依家我問下你，黃丹黃小姐，你又係從事咩工作嘅咧？你每個月有幾多收入你家門嚟估下佢嘅收入係幾多？打喺公屏度好冇公屏度打出數字嚟你講俾我聽下，黃丹，你嘅收入又有幾多咧？我依家咧就係我哋呢度市入邊最大嘅一間超市做嗰啲理貨員咯。咁一個月嘅工資咧係攞到手嘅話咧係3500蚊左右。哇，3500蚊，咁你嘅年收入可以講話得42000啫喎你點解一個42000一年收入嘅人，你反而咧好似有啲輕視一年搵30個嘅佢係撐起呢頭家全頭家嘅開支喎，我相信你搵個4皮幾，你亦都冇攞嚟呢個家嘅開支吧直播間所有家門一定要記住婚姻咧唔係話互相攀比嘅唔係互相攀比嘅夫妻之間咧貴在咧互相扶持。如果單憑收入嗰方面嘅咩嘅話嚟貶低或者睇唔起另外一半嘅話咧，咁係破壞嗰啲感情嘅根基嚟嘅即係點講啦？慕情姐你意思即係你話我收入低啦？唔係點解我收入低？點解我唔去嗰啲大城市做嗰啲好工因為咧我唔捨得教屋企我又想照顧屋企，照顧老公，照顧細蚊仔嘛，係咪？所以咧喺我哋呢度啦，是但搵份工做下咯。我係大學畢業嘅大學生嚟噶，佢就係讀到初中真係搞笑你意思即係話我收入低？頭先我都未反應過嚟講真啦，佢自己係初中畢業嘅，我阿爸阿媽以前咧仲有啲工廠嘅大領導嚟噶，我哋屋企有別墅噶，佢自己係鄉下出身係咪屋企嗰度你都唔知道個條件點樣以前仲係住泥磚屋嘅，水泥路都冇一條，係咪？遲養間屋都冇而且反觀我咧，我唔單止係大學生，係咪先？我啲氣質、我啲身材、我啲樣貌都唔差得去邊噶，人哋個個都話我係咪係我係韶關人噶嘛，我嫁俾佢之後咧，人哋個個都話啦，哎呀你老公就阿國你幾好你真係笑死搵到咁好嘅老婆我覺得可以娶到我係佢自己早上冇清英積德積福噶，真係。哇！我都冇講咩啫你雖然話大學畢業，我啱先只不過話你點解啲語氣方面好似好嫌棄你老公搵嘅嗰個30皮一年個30皮嘅收入咁你相反你自己係搵4皮2嘅你點解話睇唔起你老公搵嗰啲嘅咧搵嗰個10幾皮嘅咧出身從來唔係衡量一個人嘅價值同埋標準係咪？踏實肯做就先至係咪？識得孝順先至係最珍貴嘅品質係咪？我哋咧所有嘅人咧往上數3代都係農村嚟嘅係咪先？祖輩咧全部應該都係以務農為生嘅係咪先？靠自己一對手即係唔分貴同埋賤咯係咪先？農村人樸實。你話你係韶關嗰邊嘅出嚟嘅係咪先？出嚟大城市又話你屋企有別墅嗰啲咁嘅，咁你話啦，咁你韶關嗰度都應該都係屬於係農村喎，係咪先？呢啲點講咧？農村人嘅樸實同埋勤奮呢啲咁嘅值得尊重嘅喎勞動最光榮，你有冇聽過認同呢句說話嘅家人們咧馬上俾我點個關注，點個關注送個燈牌，分享直播間出去，等更多嘅人咧嚟到我哋直播間度做個見證人，係咪係好多家人們都話大學生遍地都係遍唔遍地，我哋唔嚟踩大學生係咪？但係我就單憑佢對佢老公嘅呢種咁嘅輕視嗰種咧，我作出評判係咪先？唔可以話輕視你老公，畢竟佢係撐呢頭家嘅一家之主佢係呢家頂梁柱嚟嘅係咪先？
你話啦，你嫌棄人，你又嫁啊？咁依家到底係咩回事？你同我講，哎呀，咩就係呢排咯，成煩死啦，發生咗好多嗰啲拗撬啦。我老公啊都唔知抽乜鬼風啊，以前咧都好地地嘅，都冇點提過呢件事啊。但係近排咧，佢成日都同我講啊，佢話咧佢阿爸阿媽年紀大啦，又點點點啊，想接佢阿爸阿媽過嚟啊，我哋屋企一齊住喎。喂，目情啊，我梗定唔得啦，係咪先啊？嚇佢，所以咧佢同我講一次我就拒絕一次，講一次我就拒絕一次啊。你都唔知點解啊？我唔想同佢阿爸阿媽一齊住啊，好多原因㗎。嗱，首先講我呢個老爺咧，因為咧佢長嚟鄉下嗰度耕田嗰下咧，佢就跌過一次跤嘅，佢係跛㗎，個腳係斷咗嘅，係跛佬嚟㗎，而且咧行路啊又唔方便嚇，係咁就跳下跳下又好鬼肉酸㗎，仲有佢阿媽啊，即係個老爺咧，成世人啊喺鄉下嗰度耕田啊嘛，因為咧真係彎得多啊，唔知係做乜鬼啊，嗰個腰啊，嗰隻背脊嗰度啊，成個90度一樣㗎，好似真係好肉酸嘅目情啊，你冇見到嗰隻樣啊？即係駝背咯，係咪？係啊，就係駝背啊，要攞成個90度啊，駝到咁樣，而且有啲手啊、腳啊、肩上啦就震嘅，好似嗰啲乜鬼咩柏金遜嘅嗰啲乜鬼病一樣嘅。總之好鬼肉酸，我見到得黑人憎啊！我唔想啊，我唔想同佢哋一齊住啊！而且咧，佢過嚟一齊住嘅話咧，我啲生活節奏肯定會俾佢哋打亂晒嘅，所以我次次我都拒絕嘅，我理得佢咁多啊！嚟家人啊，嗱，此時此刻大家聽到佢講嘅嘢未啊？你依家你係咪喺度即係點講咧？你呢番說話講出嚟咧，我必須咧認真咁同你糾正一下吓。你家人大家聽到未啊？聽到未吓？身體咧有傷同埋有嗰啲唔舒服啊，有病咁吓。出身農村唔係話你嫌棄長輩嘅理由嚟嘅吓。你家人係咪啊？吓，你家公家婆係生你老公養你老公嘅。係恩人嚟嘅，係咪先啊？愛屋及烏聽過未啊？係為人妻子應該有嘅善意嚟嘅吓。老人家大半世係咪操勞過度，係咪先至落得咁多咁嘅呢啲傷嗰啲病，你應該更加即係心痛佢，係咪先？值得我哋做晚輩嘅體恤係咪？冇佢哋嘅辛苦，點有你老公今時今日嘅呢個仲喺你面前度幫你即係點講咧？喺你面前度做你老公仲有每年搵30皮嘅呢啲工資嚟養呢頭家咧，係咪先？依家即係點講咧？撒眼望去，30皮收入嘅確實係比較少嘅，你知唔知啊？你老公屬於係好收入即係好優秀嘅一個男人嚟噶啦呢個收入嚟講，人點我唔知但係咧應該還可以，係咪先？聽你咁樣數法嘅話，係咪？唉，老年人嗰啲權益保咩障法明確規定噶？嗰啲仔女仲有配偶嗰啲應該要尊重，係咪？要善待老人嚟嘅。你用呢啲咁嘅偏見嚟歧視長輩嘅話既違背咗傳統嘅嗰啲孝道，係咪先？亦都唔符合合規法規係咪先？屋企有長輩或者有自己嘅長輩，覺得要善待老人家嘅家人們大家喺公屏度打個小心心出嚟，飄個小心心出嚟俾佢睇佢需要點做，等佢睇下。即係哎呀，目前你真係你冇咗大節奏咧。咩叫做要我善待？我做咩憑咩要善待佢喎？係咪啊？你都識講咧，嗰次係佢阿爸阿媽嚟嘅，唔係我阿爸阿媽呀，係咪啊？佢要養，佢要孝順，咪佢自己孝順飽佢咯。總之咧，要接佢阿爸阿媽過嚟同我一齊住我肯定唔制噶。我冇話見到佢我而家一諗到我一聯想到佢阿爸阿媽咧，我就諗到佢喺鄉下嗰度養雞豬鴨嗰啲環境我覺得佢哋周身都係嗰啲病毒、嗰啲細菌嗰啲臭味我驚佢過嚟會將嗰啲病毒傳染俾我同個細佬哥所以咧叫佢哋過嚟住，我絕對唔同意噶，我100個唔同意嗱，不過後尾咧，因為呢件事成日同我老公嘈嘛，咁嘈到咧佢自己都冇辦法，咁咪退讓咯。佢就話，因為咁咧，老婆，如果咧你唔同意長住嘅話咧，就接過嚟暫住幾日咯。因為咧佢阿爸阿媽咧確實即係成幾耐都成2年幾冇翻過嚟啦，即係冇見過個孫啦。佢話你都好掛住個細蚊仔，跟住咧隔離鄰舍又講話又點，咪話好掛住個細蚊仔點樣，所以我先鬆口㗎咋，先勉勉強強叫佢過嚟住幾日咯。哎呀，嗱咁我就想問你你咁勉強嘅情況下咧，你如果換位思考一下，你嘅阿爸阿媽咧，如果話想嚟睇下你嘅細路仔你同唔同意你阿爸阿媽嚟嘅咧？我阿爸阿媽邊有得比嘅啫，目情我阿爸阿媽點冇得比你阿爸阿媽係
係你阿爸阿媽，佢阿爸阿媽係佢阿爸阿媽啊！你唔愛佢阿爸阿媽，佢可以唔愛你阿爸阿媽嘅。到時你阿爸阿媽話要過嚟呢度住嘅時候，佢反對咁，你會點咧？哇！我阿爸阿媽係城市人嚟嘅，唔似得個阿爸阿媽呀，一個咧就跛腳，一個就駝背呀，係咪呀？就喺鄉下嗰度耕田，成身嗰啲泥腥味啊，嗰啲寒酸味啊！我阿爸阿媽邊有得同嘅啫？打扮又靚，係咪先？一睇咧就係嗰啲城市佬啦，又有氣質，係咪先？身上又冇嗰啲異味，完全都冇得比嘅。哎呀，目前啊，你冇扯到我阿爸阿媽身上，我依家係講佢阿爸阿媽，唔明我阿爸阿媽。嗱，我同你講，你呢種咁嘅做法就真係雙標咧，嘉門又係一個雙標嘅新抱嚇。啱先一上到嚟講到咧，佢好孝順嘅，佢好想咧同老人家和睦相處嘅嚇，但係佢依家偏偏對老人家咁大偏見，老人家駝咩背啊，或者係跛腳嗰啲唔係佢哋想噶嚇。你話啦，喺街度，哪怕我哋如果一個係有良心嘅人喺街度見到一個駝背啊或者跛腳嘅人啊，有需要到幫助噶，或者跌到啲咩嘢，我哋都會毫不猶豫咁跑埋去幫佢執啊，係咪？你嘉門嗰啲就先至係正常人嘅心理嚟嘅。你呢種咧，越係人哋咁樣嘅時候，就越蝦人哋，係咪先？你老公2年唔敢翻鄉下探佢嘅父母嚇，根源就係你一直咁排斥佢父母，係咪先？老人家掛住個孫，係咪？掛住自己個仔，係咪？係父母本嚟應該嘅，係咪？人哋哪怕唔過嚟，本身你哋應該要翻去睇人哋嘅，哪怕少啲，1年2次，1年1次，係咪？呢啲係人之常情。咩嗌人之常情啊？係一個人應該有嘅常情就嗌人之常情。我相信我直播間100%嘅人都有，但係唔知點解你冇嘅啊？你恐怕你唔係我粉絲，仲喺度炸家姨話日日睇我直播，你睇咩麼？睇條鐵啊？你學到去咩啊？仲話講我講嘢咧，你覺得我評論都好到位咁？咁依家我評論都到唔到位啫？你嘉門下，大家冇點關注嘅點個關注俾我，冇送燈牌嘅此時即刻送個燈牌俾我，撳定屏幕2秒出現推薦直播，將我直播間推薦出去，等更多嘅人嚟到，係咪啊？嚟到我直播間做個公證人，嘉門好唔好啊？喂，你凡事你淨顧住自己嘅感受嘅你完全忽略咗你老公嘅感受，係咪先啊？哇！你老公係一個有孝心嘅人，係咪先？一段婚姻入邊只係識得自私咁樣索取嘅遲早咧都會裂痕重重噶，你明唔明噶？到時冇辦法收拾噶啦。即係點講咧？目情係有陣時啲嘢咧，我唔知點樣同你講啊。因為佢阿爸阿媽嗰份人，佢就係咁嘅，一個跛嘅，一個駝背嘅，你知唔知啊？而且咧，我覺得咧，同佢哋根本都唔係一個世界嘅人。如果夾硬勉強咁樣相處埋一齊咧，就係令大家痛苦噶咋，係咪啊？左頭左勢，即係人哋話嘅黑口黑面咯。我唔想佢嚟啊，都係為佢好啊。到時嚟到嘅話咧，你睇我又唔順眼，我睇你又唔舒服，一家人都唔開心，係咪先吓？但係咧，我老公嗰隻人啊，佢真係醒牛一片餅啊！佢話佢都唔聽，佢就係都要將佢阿爸阿媽接過嚟。嗰日咪係死咯，係咪啊？攞部車咧就將佢阿爸阿媽接咗過嚟啊！你知唔知接過嚟嗰下啊？我真係見到我火都嚟啊！我以為佢哋過嚟就算啦吓，誰不知啊！我見到佢阿爸阿媽啊，拎住嗰啲大袋細袋啊，好似搬家咁噶，好似打算長住啊，搬咗幾多嘢啊！而且咧嗰啲袋啊，全部係嗰啲即係嗰啲蛇皮袋啊，嗰啲蛇皮袋你知唔知咩嚟噶？即係嗰啲編織袋啊，下邊啊仲黐滿住嗰啲泥啊，嗰啲雞屎啊、鴨屎啊，同埋嗰啲泥噶。而且咧，我打開個袋啊，我以為乜鬼嚟嘅，全部裝埋啲咩番薯啊、芋頭啊、嗰啲雞啊、鴨啊、水果汁嚟嘅，同埋啲酸筍啊，臭死啦！我當時我就火都嚟啊嚇！我話你全部攞埋啲垃圾嚟嘅，全部都垃圾啊，上唔得台面嘅。我阿爸阿媽嗰2個字唔好講嚇，嗰2個字講好容易被提示嘅嚇，你唔好講嗰2個字，立咩嗰2個字嚇。你講其他嘅就得啦如果唔係我直播間封咗，我嗌我所有嘅直播間嘅家門過去你嗰實水鏟你啊好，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唔明呢啲咩規矩啊。總之就全部上唔得台面嘅啦，定係啲 cheap 嘢嚟嘅。嗱，反觀我阿爸阿媽又唔同啦，而家次次過嚟啊，都係帶埋嗰啲一咪現金啊，一咪啲高價水果，係咪先？佢阿爸阿媽就帶埋啲廉價嘢啦，完全都唔識得嗰啲咩人情世故噶，仲整到我屋企嘅地板啊，我啲地磚啊污糟邋遢晒啊！目前啊，我屋企嘅地磚啊，全部一嚿啊都成100蚊嘅進口噶嗰啲瓷磚啊，你話啦，俾佢整到污糟邋遢，我真係火都嚟啊！嗰日
我發覺你真係好搞笑嘅，污糟咗你嗰個瓷磚抹唔抹得乾淨嘅咧？應該抹得乾淨噶，如果抹都抹唔乾淨嘅話，咁平時點踩啊？踩都唔敢踩佢咯吓！哇，你真係嘅，你進口嘅又點啊？100幾蚊一塊好貴咩吓？哇，真係搞笑，100幾蚊一塊都係俾人踩嘅，家門係咪啊？覺得啱唔啱？覺得目前講得啱嘅咧，豎個大拇指出嚟啊！喂，你真係唔使食飯噶吓？我家門講得冇錯，你唔使食飯嘅麼？嗰啲嘢係最好嘅嘢啊！你家門農村養嘅嗰啲雞同埋鴨係咪最好嘅吓？自己種嘅番薯土豆嗰啲咁嘅水果從來冇打過催咩熟嘅，係咪最好嘅啊？你真係你多鳩魚到不得了吓！你唔中意可以，但係呢個老人家嘅心意嚟嘅，佢將佢自己覺得最好嘅嘢攞咗過嚟，家門係咪啊？你父母冇錯，佢哋恐怕住喺城市度，亦都冇種呢啲養呢啲咁吓，所以每次嚟嘅咧，亦都係表達心意咁攞啲鹽咩金銀紙嗰啲嚟就當話俾個孫仔買啲嘢食咁。你父母有你父母表達嘅方式係咪先？佢父母有佢父母表達嘅方式，我覺得呢兩種並唔衝突嘅，係咪先？阿黃丹老人家親手種嘅呢啲咁嘅蔬果呢啲家禽養嘅家禽係佢哋自己平時捨唔得食噶，你知唔知啊？佢哋恐怕咧係等你哋翻去鄉下度就先整俾你哋食嘅打算，點知你哋一直唔翻嚟，所以佢哋咪捉過嚟咯，係咪先？你家門你哋話係咪？老人家係咪咁諗法？老人家諗法好簡單噶，好簡單，非常之簡單就係咁簡單，冇咩其他嘅話居心嗰啲，冇話想特登整污糟你地板嗰啲咁嘅，係咪先？冇錯，佢哋冇個靚嘅行李箱拉下嚟，恐怕用啲蛇皮袋嚟裝住吓。但係佢哋最樸實嘅一面，係咪？喂，專門留低帶俾個孫、帶俾個仔食、帶俾個新抱食嘅，呢啲心意係無價噶。嗰啲泥嗰啲咩咁嘅係佢哋辛苦嘅印記嚟嘅唔係話污糟邋遢嘅代名詞。家門係咪家婆一片心意，係咪先？俾你貶成咁嫌棄喎，你換着任何人都會心痛啦。你老公每個月將啲收入上交嚟俾你支撐呢頭家你仲一味咁樣挑剔佢嘅父母，係咪先唔識得感恩嘅人，你呢種永遠咧感受唔到家庭嘅溫暖嘅認同嘅家門公平度扣個1，好冇嚟？啱先咧有位家人們咧問佢到底係做咩工作嘅，咁巴閉咁鳩屎，佢係喺佢哋屋企嗰邊嘅一間好高級嘅超市入邊做嗰啲理貨員。理貨員係咩咧？就係擺整齊嗰啲貨去咁一個月咧係3500蚊一個月但係佢老公一年咧係30皮嘅收入嚟嘅，佢睇唔起佢老公一年30皮嘅收入佢話佢大學畢業好鳩屎比佢老公文化高咁。你依家到底你求助咩咧？你想點咧係呀，目情咁我講嘅係事實嘛，我又冇講錯，係咪呀？嗰啲鄉下出嚟嗰啲嘢全部都 cheap 到屎佢又大陣味特別嗰袋酸筍你知唔知嚟嚟我屋企之後足足湊到1個星期都未散得嗰啲味我真係頂唔順我理得佢乜鬼心意總之我就嬲我唔中意呢啲嘢我就一氣之下咧，我就將所有嗰啲垃圾唔係即係嗰啲唔好意思我又講錯嘢啦，即係嗰啲 cheap 嘢唔上得台面嘅嘢，我全部掉晒出去掉晒出門口然之後咧到咗夜晚屋企人瞓着即係瞓冧嗰下咧，我就偷偷地咧我就攞咗啲片片我篤屎咗篤瓜晒我即係個老嘢大過嚟嗰啲咩雞牙之類嘅跟住第2日咧我就同我老公講啦，我話哎呀老公你睇下咧，我都話咗你阿媽帶埋啲嘢全部都 cheap 嘢嚟㗎係咪我都話咗係有病毒有病菌嘅，你睇下咧屎晒你睇到未佢就係衰佢想將呢啲嘢全部嗰啲病毒嘅嘢傳俾我同個細蚊仔你話你阿媽幾衰就幾歹毒哇，壞得到你咁當時話你咁講嘅時候話人哋帶埋嗰啲咩病咩菌嚟毒你同埋毒你細路仔，你有冇唔舒服你冇吧？你有冇唔舒服我有我頭有啲暈暈地咯，係咪個心痛你頭有啲暈暈地個心有啲痛，呢啲係你腦有問題係咪先你頭暈暈地咧係你應該嬲過度啦。一個人喺生氣嘅時候咧就會即係點講咧？嗰啲入邊紅色嘅咧就會行得比較快，就衝咗上去上邊呢度回路咧回得慢咁所以咧就恐怕咧引起你短路啦你短路你腦短路你家門覺得佢係咪覺得佢腦短路嘅嗰個人？
啫啊。如果唔係腦短路嘅人咧，做唔出咁歹毒嘅事啊！你家門覺得佢毒唔毒啊？係咪要攞鞋底打㗎？呢種咁嘅人啊？喂，老人家嘅一片心意喎嚇，幫攞過嚟係幫你哋改善伙食啊，幫個孫補充營養咁係咪先？呢啲都係好嘅嘢嚟嘅啊！你唔領情，你仲咁樣惡意啊，咁樣毀咩滅佢講埋呢啲咁嘅大話嚟詆毀嗰個長輩嚇，攞嗰啲咩片嚟毒瓜人哋帶嚟嘅嗰啲咁嘅走地雞啊同埋鴨咁。喂，你呢種行為咧，你知唔知咁好傷人㗎？非常之傷人啊！你點解唔換位思考一下咧？如果係你嘅父母用心準備嘅禮物啊，俾一啲人咁樣對待嘅話啊，你內心入邊會唔會難過先？尊老係做人嘅底線嚟嘅，家人們啊！隨意咁樣糟蹋長輩嘅呢啲心意嘅話，係極度嘅自私啊！自私嘅表現係會有報咩應㗎？家人們係咪冇幫我分享直播間嘅分享出去咧撳定屏幕2秒出現推薦直播，將我直播間分享出去，等更多嘅人入嚟我直播間做一個見證人，知道我直播間有個咁毒嘅毒婦好唔好啊？你家人們撳定屏幕2秒出現推薦直播4個字就可以推薦到㗎啦入到嚟冇點關注嘅點翻個關注。由於琴日同前日都有唔少黑粉入到嚟我哋直播間亂講嘢，琴日我就先至喺呢度大鬧咗一個嗰個咩過客你家門只不過係個過客佢係咪先所以你哋冇點關注嘅點一點如果唔係等我助理咧，恐怕咧會將冇點關注嘅人清出去。如果唔小心清錯咗你嘅話，你搜索我係搜索唔到嘅搜索唔到嘅，因為我係關咗搜索嘅。所以麻煩大家如果想同目情一齊做正能量嘅事嘅，至少要點翻個關注，留意翻我。如果他日覺得你目前係唔值得你哋關注嘅，隨時取關我亦都可以，好唔好係啦，就係要攞鞋底打呢啲咁人。我想問你，你呢個毒婦，你真係嘅，你後嚟點啊？後嚟點樣啊？哎呀，目情你做乜嘢喺度又話我毒乜鬼啫？咩毒婦我而家係毒瓜嗰啲雞雞鴨鴨之類啫嘛，我又冇毒個老虔婆係咪先？做咩要話我毒婦真係嗱，唔准咁大節奏啦，我聽到唔舒服後尾個老爺咧，咪見到嗰啲雞鴨鴨咪全部瓜咗咯，冇咗啦，佢就喺度哭佢話咧佢養咗1年幾噶，日日都喺度想即係養大之後咧就想攞過嚟俾個孫仔俾你哋補下身體嘅，誰不知全部瓜晒冇咗咯，佢就喺度哭咯。當時我火都嚟目情你知咧，我呢套屋買咗冇幾耐噶，係咪新屋嚟噶嘛？你喺我屋企哭真係哭衰晒咩樣搞到我屋企啲運氣都俾佢哭衰晒哭冇晒我見到佢傷心個樣咧，我就嬲咯，而且咧佢喺度哭我就火滾我就行到上去，我就上到我就冚咗佢幾巴當時咧冚佢嗰下佢唔敢還手成個鵪鶉一樣喺度哭住就喺度咿喎個哭都唔敢哭出聲嚟跟住咧到咗半夜嗰下咧，佢自己咪驚咯，佢驚我救咗乜嘢佢自己靜靜嘅走鬼咗佢又唔敢同我老公告狀我見到個老嘢，我依家諗到我都好笑係咪成個鵪鶉蛋咁樣聲都唔敢聲哇！你條粉，哎呀，唔可以講粉咩搶你家門夠毒你竟然見到人哋傷心喊嘅時候，你仲咁樣去刮人哋幾巴添？嚇到人哋咧連夜就半夜咧就翻咗鄉下咁嘅意思係咪先哇！真係嘅嗱，直播間所有嘅家門，大家認真記低根據咧反家咩部嘅嗰啲條咩法佢咁樣揼老人家揼長輩嘅話，屬於家庭嘅部咩力嘅經常性咁樣虐咩代嘅老人家老人呢啲情節屬於係嚴重噶啦咁樣刮幾巴屬於係點講咧？係屬於係打傷人哋自尊嘅而且佢仲毒瓜嗰啲雞雞鴨鴨，屬於又有恐嚇成分嘅，係咪先你係觸犯咗嗰個虐咩代罪啦需要承擔法務律嘅嗰啲責任嘅無論話發生咗咩事，你喐手揼人就永遠咧唔係解決問題嘅辦法嚟嘅，係咪？長輩養大自己嘅仔女唔容易你唔可以用暴力對待，哪怕老人家如果係過分對待你嘅，你亦都可以尋求其他嘅解決方法。但係唔可以對老人家喐手，要抵制家咩部家門係咪善待老人就先至係最啱嘅係咪？你家門亦同目情嘅講法嘅，全屏溝個對字出嚟，俾佢睇下佢自己有幾錯，好唔好？有幾多人打個對字出嚟俾佢睇下？你再同我講下，
你都仲做咗啲咩開心事？即係點講咧？嗰啲咁嘅虧心事，你做咗啲咩虧心事？我估你唔止做咁噶，啊？嗱，我做呢啲唔係叫咩虧咩心事啊，我做嘅全部都正確嘅事啊。仲有啊，你睇你直播間咧有邊個溝啊？溝得個3兩丁人溝對峙啊，其他嗰啲唔溝嘅都係認同我噶，係咪啊？個證明我做得啱啊！我同你講啊，目情啊，我唔單止答佢啊，個老嘢咧佢信佛噶嘛，你知唔知啊？信佛教噶，我特登咧搵人啊，特登咧即係作嗰啲話術去即係困佢啊嘛，佢啊，我就話佢咧係嗰啲咩掃把先轉世，因為家公個跛腳噶嘛，佢自己又駝背啊，我話都係佢哋自己拖累噶，然之後咧我就逼佢啊，我逼佢咧我就喺即係我逼佢喺鄉下即係。我話俾你聽啊，因為佢未翻鄉下之前啊嘛，我未答佢之前啊，我就逼佢啦，話你依家翻去，就算即使翻去鄉下都好啊，你日日同我啊凌晨3點鐘就要起身，同我跪起碼都2個鐘喺度懺悔，係咪啊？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屋企嘅運氣啊都俾你搞冇晒啊！你會拖累啲後生嘅，拖累啲後輩啊！佢真係信到10足10噶。當時咧我就知道啊，係咪啊？佢就話咧跪咗之後，佢都同我講啊，佢打電話過嚟啊，佢跪咗啊，佢話跪咗3個鐘啊，3個鐘唔夠3個鐘嘅。話咧佢就唔准起身啦。當時你知唔知啊？佢真係貴噶。你話呢個老嘢佢真係戇居啊，咁佢都信噶。所以我就覺得啲鄉下佬咧真係好單純嘅，好好呃噶。好單純，好好呃啊！你真係搞笑喎吓！你做埋呢啲咁嘅事都得噶啊！唉，嚟家務人，此時此刻。你哋講啦啊，呢種肉體上邊嘅傷害啊，同埋加咩暴係咪先啊？呢啲嘢啊，所以屬於係咩刻意編造嘅呢啲大話啊，長期咁樣精咩神嚟折磨長輩係咪先？屬於係冷咩暴力嘅喎啊？呢啲係精神虐咩待咯嚇？同樣咧係受法務律嘅約束嘅嚇。老人家咧心地善良嚇，佢係信咩佛嘅啊？係咪先啊？你利用佢嘅善心，不斷咁樣摧毀佢嘅真心係咪先？我相信即係點講咧，老人家本身係有嗰啲基咩楚病嘅嚇，長期咁樣壓抑嘅話，好容易會有發嗰啲好急嘅嗰啲咩症㗎，你知唔知啊？啊！老話都講得好啦，人在做天在看啊！凡事咧都要留一線，係咪先啊？唔好話刻意咧去傷害弱勢嘅老人家啊！喂，唔通你就唔怕嗰啲天咩打雷咩冧咁啊？喂，我同你講，你啱先你同我講話你家婆走咗出去咧，後嚟咧你話佢翻咗鄉下，翻咩鄉下麼？我相信唔會有一個人咧會喺電話入邊都可以話咁樣好咩嚇到佢啊！話佢係咩轉世，嗌佢靈咩神3點鐘就起身跪2個鐘，佢都會信你怕，冇可能係咪先啊？你係咪一直咧點講咧啊？佢當時半夜走咗出去，你冇去揾佢，佢有冇翻到嚟？有冇翻到嚟屋企？冇啊，就係冇翻嚟啊嘛！我以為啊，佢翻咗個鄉下啊，收尾唔係啊，佢自己跑咗出門啊，佢自己啊跑咗出門病咗起身啊，佢唔敢翻嚟，我都以為佢翻咗鄉下噶。哎呀，其實講真啦，目前啊，佢翻鄉下咪仲好咯，我就唔使憂啊，唔使愁啦，幾好啊！佢住佢嘅，我住我嘅，係咪先？係咪？即係佢，你唔好嘈先。我依家要肯定嘅係點咧？佢跑咗出去，冇翻鄉下，佢後嚟匿埋咗。你話佢半夜跑出去嘅，佢後嚟又翻嚟屋企係咪？啊，所以你就先至講佢係嗰啲咩災咩星轉咩世咁樣嚟罰佢每日咧凌晨3點起身嚟跪2個鐘，係咪咁嘅意思？冇錯啦，就係咁嘅意思咯。我話俾你聽啊嚇，佢依家使翻嚟之後我咪罰佢跪咯，係咪先？如果佢唔翻嚟我就唔會罰佢跪嘅，佢係都要翻嚟啊嘛，翻嚟我就要跪至少都要3粒鐘啊，每日朝早我都要跪佢跪3粒鐘。仲有啊，目前啊，你冇講嗰啲乜嘢？哎呀乜鬼啊？咩雷打劈乜鬼啫？我先唔驚嗰啲嘢啊嚇，嗰啲嘢嚟嚇嗰啲冇膽嘅人㗎，我先唔信啊！呢啲真係會劈人啊！我話俾你聽啊，本身個老虔婆咧有嗰啲心身有問題嘅，因為咧要長期食嗰啲片㗎嘛，我發現之後咧，哇！你知唔知啊？原來個老嘢啊，佢真係好鬼死陰濕噶，佢自己啊愛錢愛到不得了啊！佢自己病咗唔死喎，嗰啲私己錢啊，我數咗一下啊，大嗱3000銀啊，我咪全部立走晒咯，係咪啊？我立走晒佢3000銀啊，之後咧我就攞出嚟買咗啲禮物送俾我出邊嗰個朋友仔咯，係啊，跟住咧佢就攞嗰啲片就諗住攞銀紙去買片啊嘛，佢就發嗰啲銀紙啊唔知去咗邊啊，我就話佢啊，我話唔知啊，我冇見到啊，我可能嗰
啲小偷入嚟偷鬼咗啊！跟住我見到佢啊，嗰塊面啊，好似揦口揦面咁樣，成個苦瓜咁樣啊！我覺得唔知幾搞笑啊！你知唔知佢冇片片食嘅，佢會瓜噶。你老師，你真係讀得嚟啊！你正渣女嚟嘅，正拔柒婆嚟嘅，呢啲係老人家所剩無幾嘅啊，幾千蚊嘅呢啲救命嘅銀紙，你都敢攞去嘅？人哋攞嚟買片片食嘅，你都敢攞去嘅啊？喂，你完全就唔顧及長輩嘅呢啲生命安危，你都識講人哋個小心心係有問題噶啦，老人家小心心有問題嘅，點可以斷嗰啲片片嘅咧啊？隨時都會誘發嗰啲心咩梗啊吓！一旦出現咗意咩外嘅話，後果不堪設想噶。呢筆銀紙係你家婆嘅養老保命積蓄嚟嘅，係咪先？你用咗去維繫你出邊嗰個咩朋友仔婚外嘅呢啲關係怕契家佬係咪先啊？喂，你既違背咗即係嗰啲孝道嘅道德又違背咗做人嘅底線喎嚇！我依家想問清楚嘅係，你口中入邊嘅嗰個禮物嘅嗰個送俾人哋嘅買禮物送俾嗰個異性嘅唔係你老公怕，係出邊嘅其他人邊啲契家佬公平嘅家人們一齊嚟留意呢個關鍵點，大家覺得佢係出邊有契家佬嘅，溝過一字有契家佬嘅，而且呢個仲係一個小鮮肉嘅契家佬你家門大家溝出嚟冇點關注點個關注，冇送燈牌嘅送個燈牌俾我做一做數據，你家門依家仲差10個燈牌仲差10個燈牌仲差25個關注，你家門大家同我關注一下佢。你嗱，你講到底係咩？邊個？我話契唔契家佬咧，講嘢咁難聽係咪呀？呢個世界上除咗女人就係男人，係咪咩？交個朋友仔好正常啫。再講啦，我屋企嗰隻衰佬你都唔知道佢真係佢好屎噶。我同佢一齊咁多年啦，你知唔知我好似守生寡冇咩區別噶？佢唔係幾掂噶，佢碌嘢好似個牙籤仔咁細噶，次次咧又細到算啦，仲要喺門口嗰度刮一圈就走你知唔知咁多年啦？我真係好難受，好痛苦嘅，一啲都唔協調，所以我咪出邊識咗一個已婚嘅男性朋友仔咯，係咪跟住咧，佢嗰排佢同我講，佢話佢手係咧，即係有啲緊嘛，就想我咧就幫佢，跟住我咪自己攞晒我家婆啲退休金俾佢咧，就暫時渡過下難關咁樣咯。我仲買咗幾條裙好靚噶，我就靜靜雞咧，同我老公同我老爺唔注意嗰下咧，我就自己出去同我呢個朋友仔行下食下飯行下街跟住睇下戲咁樣咯。冇講廢話，直接講行咩街睇咩戲咧？你哋就係去吉幾嘢啫嘛，係咪先？係做埋啲唔見得光嘅事啫嘛，做咗啲咩講得咁嗰啲咩食飯講得咁正經咁係去行下街食下飯嘛，然後其他嗰啲嘢，然後水到渠成嘅嘢啦，正常。水到渠成，笑死我！你家門攞家婆嘅銀紙養老銀紙去，喂，你唔係喺嗰度已經攞咗3000銀噶嘛嗰個卡入邊又有幾多銀紙俾你攞咗係有幾多啫？嗰個老嘢冇咩銀紙噶，加埋兩皮都唔夠。我以為有好多添喂，兩皮對一個老人家嚟講，恐怕係佢嘅全部銀紙嚟噶，家門哎呀，真係，喂，大佬，佢哋未必係去308噶呢啲咁嘅人，佢咁中意尋求刺激嘅，你唔准佢去野外噶你唔准佢唔怕俾蚊咬死噶家門係咪你家門大家話係咪喂，喺民咩法典入邊明確規定噶夫妻雙方咧都有互相忠於對方嘅呢個義務，係咪先？婚內咧同其他嘅異性咧應該要保持關係嘅，唔係要保持嗰啲距離保持距離，唔應該有呢啲唔正當嘅關係你呢種行為屬於係婚姻嘅重大過錯嚟噶仲私自咁樣侵佔咗你家婆嘅個人嗰啲養老退休金兩皮都唔夠，呢兩皮對佢嚟講幾重要真係嘅你嘅呢啲過錯跌埋起身嘅話，你知唔知一旦走到即係同你老公分開嘅嗰個地步，你老公係有權去追翻全部所有嘅銀紙噶喂，同時你知唔知你呢個仲要賠償你家婆嘅呢個精咩神選咩失嘅嗱，大家家人們認同婚內出咩鬼係唔可取嘅，家人們全屏溝個一字出嚟全屏溝個一字出嚟佢呢啲咁嘅人就係唔係啲正經女人仲講到自己咁理直氣壯去攞啲家婆嘅養老銀紙去勾其家佬
喂，咁依家咧你嚟揾我，到底係咩回事咧？你同我講下，到底咩回事咧？哎呀，目前姐係咁嘅，即係有一日咧個老虔婆啊，咪帶我個仔出去玩噶，係咪先？點知啦冇幾耐啊，佢就翻咗嚟啊，係嘛？我玩到2個鐘都未有，佢就趯翻嚟啦。咁咪趯翻嚟嗰下咧，啱好，哎呀，我同個朋友仔啊，即係就喺廳嗰度啊，抱埋一齊玩咯，係咪啊？跟住個老虔婆翻嚟啊，見到惡死啦，佢走過嚟鬧我啊！你知唔知幾大聲鬧得我幾難聽啊？又話我潘咩今年啊，又話姣咩婆啊，又話我唔知醜唔要面啊，總之咩難聽嘅說話都俾佢講晒啦。講下之後咧，哇！佢仲走上嚟，仲想夾我啊，仲想打我添啊！我知冇咁傻啊，企定定俾佢揼啊。跟住咧，我咪自己走上去啊，我就將佢咧嘅手我就撳住之後咧，我就刮咗佢幾巴啊，跟住我就踢咗佢2腳添啊，我就威脅佢啊。